歡迎收睇招積珠海嘅頻道。呢一期同你分享廣東海王粉絲煲。厚身嘅乾魷魚同埋啲蠔豉咧，泡發處理乾淨，我哋備用啦。啲蝦仔我哋剝啲蝦仁出嚟清理乾淨備用。啲聖子仔我哋放啲鹽落去浸個1-2個鐘頭，等佢吐沙啦。浸啲粉絲。生魷魚處理乾淨，我哋備用啦。呢個粉絲煲呢，亦都可以放你自己中意嘅海鮮材料嘅。切啲薑絲、甘筍絲。乾濕柚呢，我哋簡單改十字花都備用嘅。厚身嘅乾魷魚最好用鹼水泡過漂清，效果就更加好啲嘅。如果你有吊片就更加好啦。燒滾啲水，放入洗乾淨嘅聖子啦。聖子開口之後呢，我關火啦，將聖子撈起身，去殼取肉備用嘅。熱鑊落啲油啦，爆香啲薑絲，放啲咖喱塊炒溶佢，落啲甘筍絲。兜勻佢先，依次呢，我哋放入乾濕魷魚件啦，炒勻佢。等啲魷魚件略捲呢，我哋放入啲蝦仁，繼續炒勻啦。將啲蠔豉倒入去，一齊炒勻，放些少嘅鹽。倒入啲聖子肉啦，翻炒均勻，然之後轉落紗煲嗰度，一層料一層粉絲，我哋裝好佢，倒入適量嘅雞湯啦，先大火燒滾，然之後調個中火收汁。喺煲蓋度撒啲米酒啦。喺收汁期間呢，我哋需要開煲梗個底嘅，避免個窿底啊嘛。冚翻個蓋，燜到咁樣嘅程度，收汁就 OK 噶啦。撒啲蔥粒，咁就搞掂噶咯。中意食海鮮粉絲煲嘅朋友，請你關注訂閱招積珠海嘅頻道。多謝你嘅收睇，下期見，拜拜。